Hello，大家好，又 Baby Y Y 啦。其實日本呢就好多神社嘅，咁我哋離開日本去開北海道，梗係最少都要離開一個神社去望下啦。其實每一個神社呢都有佢一個叫做許願嘅，咁呢都係自助式噶啦。咁呢300 yen。咁呢一度呢就有好多款揀，用筆寫翻你哋自己個名啦。例如呢個厄隨開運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嗰度呢就仲有啲係考試合格啦、戀愛成就啦、心想事成啊、身體健康等等嘅。咁總之呢，寫完之後呢，當然記得要入錢啦，因為有盧幣嘅，係啦，上面有盧幣嘅。咁呢呢度入咗錢，就將呢支嘢放喺呢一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一度都係咁樣嘅神社。好，希望大家鍾意我少少嘅頻道啦，拜拜。